Hello， 大家好，而家咧就轮到拍二嘅织法啦。拍二嘅织法咧，首先咧就会系织九个高针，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然后咧就会系pass on 四针，一、二、三、四 ，pass on 咗四针之后咧，就会咧系画一针，加针。畫一針，加針，跟住咧就織九個低針，再做一個 W 型刺，三、四、五，呢個我薄攬位啊，六、七。八、九，然后咧就做个 W and C， 跟住咧就系十个低针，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跟住 yarn over 就一個高針，然後咧就會係畫一針，即九針，跟住 W 型刺，畫一針。跟住织九针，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咁咧个原理又去翻嗰度啦。九個低針，一個高針，跟住咧就到七針，七針咧畫一針，即七針，跟住 W 型刺。之後咧，反轉翻咧，一七個低針，一個高針，五、六、七，跟住咧就係會係收三針 ，beat off three stitches。一。二、三，然后就是织两针啦，做一个 W 型刺，反，再 knit three 三个低针，跟住就是 cast on three stitches， 又加三针，一、二。
加完三針之後咧，就 sleep one, knit three, WNT, sleep one, knit three, 織三個都係針，一、二、三。W and T， 然後呢又係啦，三個低針一個高針，一個高針，跟住呢就會係四六八十咁樣織落去啦。Snip one, knit four。四個低針 ，web and turn， 然後就四個低針一個高針，四跟住六，六。就是又是畫一針，跟住六個低針，跟住 web and turn， 跟住六個低針又織翻一個高針。如果咧喺過程入邊咧，我織得太快嘅話咧，你哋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啦。咁樣又或者咧，有啲乜嘢問題棘住咗，織唔到落去咧，亦都可以留言嘅。然之後就到八啦 ，step one， 一、二、三、四、五、六、七。八針之後咧，就一個 web and turn， 跟住反轉。嗱，又是八個低針一個高針，出八，然之後咧就到十針啦。十針咧又是一樣做法 ，slip one， knit 十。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跟住咧就會係 web and turn， web and turn， 跟住咧今次就唔同啦，就會係八個低針，二合一，一個高針。就開始收翻個花瓣，三、四、五、六、七、八，二合一，一個高針。跟住咧就到頭先完咗十針，咁而家就係十一針。Snip one, knit 十一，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跟住咧就 web and turn 完之後咧，就會係九個低針，二合一，再高針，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跟住二合一，一個高針，然後咧就會收四針，一、二、三、四，收完四針咧就留一針喺右手邊呢一針。
跟住咧就织八个低针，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个低针之后咧，就做一个 wrap and turn。好啦，咁咧呢一个系衣花，咁我哋又完成咗啦。最后咧就系织个 F 花啦，反转睇下先。因为佢不停咁样转嚟转去啊，所以咧佢会有少少卷嘅珠墙。咁咪留翻啱佢就 OK。好，就咁先啦。呢个就系啱啱嗰个。呢塊，呢個就係啱啱嗰個衣花。咁而家咧，我哋咧就會再織埋嗰個 F 花啦，跟住咧就係合翻埋佢，咁咧就會係完成一個花啦。跟住咧，我哋咧就再織埋個 F 花。F 花咧，首先咧就會係九个高针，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然后咧就系、加四针，一、二、三、四。加咗四針之後咧，就會係畫一針，加針，跟住織九針，做一個 W and C， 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即系俾人黐之后咧，就会系十针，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记得凡加针嗰啲向下插啊！十，跟住就加针再一个高针，跟住咧就会系九针，画一针，然之后就系九个低针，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跟住就一个 W and C， 然后咧就九个低针，一个高针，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跟住咧一個高針，跟住就七針，做七針，畫針，七針，一、二、三、四、五、六、七針之後咧就 W and C 反轉咧就七低一
go， 一、二、三、四、五、六、七，低一go，然后呢就要收三针，又是做回个花瓣的粒位啦。一、二、三，三针粒位之后，留一针是右手边支针，两个低针，跟住一个 web and turn。反转即三针，然后加三针，一、二、三，加咗三针之后呢就是划针，划针，跟住织三针，跟住一个 W and T， 反转，然之后咧就三个低针，一个高针啦。三个低针，一个高针，跟住呢就会是反转。这里呢特别留意了，我们呢就会一路即即即即即即去中心点呢，然后呢就会整这个波波。咁这个波波呢我在之前的片呢亦都有獨立咁樣教過㗎啦，咁有需要呢就可以去 click 返嚟睇啦。咁我亦都會喺今次呢條片嗰度再慢慢示範一次俾大家睇嘅。然後呢就係 slip one knit 十四二三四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非常之方便织呢一个波波针嘅方法。咁呢一针开始织波波啦。首先咧，我哋咧就会将条线放上嚟，然后咧就下插，再又系啦。永遠條線就是這樣放上去的，挑了出來之後就不要甩針，將左手邊這針插回去這兩條線上，然後又是由上而下地繞一個圈織過去，這樣就為之織了一針。再來第二針都下去放上去，好，繼續擺條線上去，下插放上去，吞咗出嚟之后咧，记住呢针唔好甩，因为我哋咧其实系要喺呢一针上高织五次嘅。然后咧，再将左手边呢支针穿翻过去，两针一齐，再翘一个圈，将佢吞出嚟，咁就为之织咗两针。然之后第三针啦，放上去，笃落去，翘，又系唔好拉晒出嚟啦。跟住将左手边呢支针穿过去呢两针上高，吞出嚟，第三针织五次，而家第四次啦。
織完五次之后呢，我哋呢就会将左手边呢一支针，咁正常呢度就有五针啦，将左手边呢支针穿晒过去呢五针上高，然后呢又是上方线，将佢呢挑出嚟。然后再将右手边呢支针穿落去本来嗰一针嗰度，再织一针。咁今次咧就可以甩啦。甩咗之后咧，就将前边呢针覆过去呢针，咁咧拉实，我哋个波波咧就织好啦。系咪好简单呢？又唔使翻嚟翻去。然之后咧，我哋就可以继续织落去啦。就是咧，将呢堆嘢咧，呢两边嘅针咧拼埋晒一齐。咁佢嗰个做法咧就会系 ，slip two stitches from right needle to left needle， 就系咧将右边呢两针划过去左边呢针上高，然后咧就将佢 knit three together。三针织埋一齐，咁样咧就合咗一针，跟住再嚟咯。再示范一次啊！左手边呢支针挑右手边呢支针两针过去，挑完之后，右手边呢支针正常织一个三合一低针，三针织埋一齐，第二针。第三针咯，再嚟一次，再慢啲。左手边呢支针挑右手边呢支针嘅两针，挑咗过嚟之后，右手边呢支针正常织法织一个三合一嘅底针，就系咁啦。咁然后咧，我哋就一路咁样织过去啦。就是用这个呢，左挑二右合三，就收晒呢度呢啲针去啦。咁记得呢啲冷呢自己去衡量下拉佢个松紧啦，咁当然又唔好拉得太紧，拉得太死啦，咁咪会唔靓啦出嚟嗰个花瓣。咁但係太松呢亦都唔係几好睇嘅。咁大家呢可以衡量下睇下嗰个松紧度啦，自己再调校下啦。咁我係一个超级手松嘅人嚟嘅。咁所以你見到有時織嘢咧，我都會輕輕咁樣拉兩下，咁等佢咧唔好咁撇嘅。又或者咧會用細半毫針啦，必要時咁咧織出嚟咧嗰個嗰啲冷啊、啲線啊出嚟咧就會靚啲咯。咁不過咧話分兩頭説咧，有時我又覺得咧有少少缺陷咧，都係一種美嚟嘅。因为咧咁样咧，先可以凸显到咧，你系人手啦。如果你针针都一样嘅话咧，其实咧，咁你同机器有乜分别咧？系咪先？咁喺度挑埋最尾嗰几针去啦。嗱，咁最尾齐口噶，两针挑过去，跟住三针收。咁我哋就完成咗一个花啦。就是这样啦。咁用呢个方法呢，就是如果你有连贯性咁样睇我嘅片呢，其实呢佢呢个呢係一个 B 花嘅织法嚟嘅。咁点解佢会有分 AB 花嘅织法呢？因为针数唔同呢，佢呢一条颈巾呢佢係会有一个 S 字形嘅走势啦。咁当你织完出嚟呢，你係呢要喺佢嗰啲花瓣上高呢
卷曬，喺嗰啲花瓣上高咧再挑針，然之後咧佢咧就會變成係為之做一條長方形嘅頸巾。咁所以咧，你係要跟翻佢誒幾時用 A 花啦，幾時用 B 花啦。咁其實咧，佢嗰個圖咧亦都會有顯示到話俾你聽咧，就會係咁樣啦。譬如咧，一二三呢三塊就會係 A 花，然之後咧到四五六七八九咧就會係 B 花。咁我而家咧就織到一二三四五六七，咁去到第八九咧，我都會繼續係用一個 B 花嘅織法。咁至於 A 花嘅織法咧，你都可以沿用翻我嘅片啦，然之後咧就自己去睇翻佢呢一個 A B C D。上翻嚟呢度，然之後咧就織兩塊 E， 就一塊 F。咁我頭先咧，如果連貫正落去睇我嘅片嘅話咧，順住落日期睇嘅片咧，就會係 A B B C F D E 咁樣織。A B B C D E F 咁樣織過去嘅。咁咧就會係有呢個分別啦。咁 total 咧，佢係會要織36個花瓣嘅，咁織完36個花瓣之後咧，佢就會係有一個將佢拼埋嘅方法啦。咁你就會見到咧，佢會係到時咧就會係再織呢一啲葉咧，去將佢夾翻埋，變咗一條係長方形嘅頸巾。咁希望大家鍾意我嘅分享啦，有問題呢就可以留言啦，或者IG 問我都得嘅，希望大家鍾意啦，好啦，拜拜。